百零蚊出頭，又雞又蝦又魚又牛，唔單止話抵食啊，佢呢度嘅食材係真係夠晒新鮮。呢個乳鴿睇落都幾唔錯。準備冬至啦！今日整翻個廣東呢邊嘅冬瓜中火鍋 ，Let's go！ 靚女打邊爐，兩位，我得唔得睇下嗰啲冬瓜啊？哇！呢啲冬瓜可能有成好二尺，哇！有成可能有幾廿斤重啊！全部都係嗰啲三水黑皮冬瓜。咁一隻瓜可以做幾個煲啊？3隻到咋？我哋啲冬瓜都唔達標啲嘢，我哋全部都唔要嘅，全部都係掉嘅。我哋啲全部都係要品質嚟嘅。一日劏幾隻瓜啊？300隻到啊！咁我見你哋好多間啦，開咗。14間啦已經啊！細鳩你。呢個就係廣東呢邊特色嘅冬瓜盅啦，雞骨、雞肉，求其擺得啦。仲有啲小海鮮啊，牛肉丸、鯪魚滑 ，OK。全部都係有小助理點嘅，啲蝦夠新鮮啊，仲識喐嘅。冬瓜盅仲未滾啊，食住呢個涼拌雞皮，雞皮好爽口嘅，配料又多，唔錯啊！呢個通口食可以啊。冬瓜盅麵膜，雞骨擺晒落去，熬啖湯先。菇菌呢啲都擺埋落去，啲木瓜擺落好關鍵啊！啖湯甜唔甜啊？睇佢啦。哇，湯底滾啦，淥啲蟲草花雞肉先。嗱，呢度有寫啊，雞肉嘅話要65秒。試下冬瓜盅煮出嚟嘅雞肉，點點沙薑豉油。居然呢個冬瓜盅煮出嚟嘅雞肉係甜㗎。另外煮咗幾隻蝦得啦，呢幾隻蝦都幾大隻㗎。剝殼嗰陣咧，感覺呢個蝦肉已經係好彈手㗎啦。冬瓜盅煮出嚟嘅蝦肉啊，更加鮮甜。生嘅牛肉丸同埋呢個鯪魚滑，淥之前咧整啖湯先，滾咗10幾20分鐘啦。木瓜要試下，食材俾得夠多啊！呢啖湯真係好濃。呢啲牛肉丸同鯪魚滑都得啦。其實我哋呢邊嘅牛丸我都覺得好好食下，只要夠新鮮，係有俾少少陳皮落去嘅鯪魚滑。呢個乳鴿睇落都幾唔錯，但係呢個皮啊拋得幾鬼靚。滿口汁水啊！嗰個皮啊好香脆啊！冬瓜盅隱藏食法，將啲冬瓜肉切晒佢落去。好，唔該。最尾呢啖湯精華，整啲冬瓜肉，再整啲白貝。其實仲有好多嘢未食㗎，魚腐啊，索晒嗰個湯汁啊，白貝啊。其實白貝我覺得要先落白貝，其他嗰啲食材煮出嚟嘅個味道可能會更加鮮啲。呢個湯底俾幾多料嘅？呢個合桃啊，呢餐食得夠鍋味啊！百零蚊出頭，又雞又蝦又魚又牛，唔單止話抵食啊，佢呢度嘅食材係真係夠晒新鮮。廣東人嘅呢個冬至咧，如果整個咁嘅冬瓜盅啊，安排得夠晒靚仔啊！知道廣州仲有啲咩好食嘅咧？評論區同我講。再見，來不及握手。